睇下呢個雞蛋，啱啱熟噶，係嘛？係啱啱熟噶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華貴路。咁話說咧，我係應承咗好多觀眾過嚟呢邊拍嘢嘅，包括寶源路啦、華貴路後邊嗰條街啦，各種嘅。咁我會喺今日呢條影片呢度咧，盡快還翻晒俾大家。第一站我哋先去食啲嘢先。華貴路有咩好食啊？唔使講啦，就係元記腸粉啊！非常幸運地，因為咧已經過咗上班高峰期啊，而家9:03個字啊，所以元記腸粉呢度咧人唔係好多。我咧就點咗一份瘦肉雞蛋腸。嗱，怪唔得咧咁多人中意佢係有原因嘅。首先第一，價錢並唔貴啊。原先如果你唔加蛋咧，只要5個半銀紙嘅啫。啱先俾錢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覺得好驚訝㗎啦。蛋個老細話7蚊啊，我點解會7蚊嘅？係咪你計錯，或者我聽錯啦嚇？其實唔係嘅，真係7蚊嘅一份瘦肉腸，只要5個半加蛋個半啊！而且咧，佢係我最中意嗰種狀態啊！其實咧，我係可以接受得再厚少少嘅。睇下呢個雞蛋，啱啱熟噶，係嘛？係啱啱熟噶，幾靚！咁啊，再嚟肉咧，係呢種肉碎。即是話，我之前曾經同大家講過嘅嗰種係會黐住喺條腸粉上邊嗰種肉碎啊，呢啲咪就係我最中意食嘅腸粉咯。而且呢個位置咧，大家再睇下，夠晒薄嘅，薄黐黐嘅，哎呦幾交關！啲豉油咧又真係獨樹一幟啊！雖然你肯定係都係極甜口嘅，但係咧會更多鮮味啊，同埋咧仲會有好多油喺度添。而家呢近10年、8年，甚至乎20年嘅腸粉咧，其實落油係少咗嘅。咁啊，追求健康啊嘛。其實以前啊嚇，我記得我細個食到嘅腸粉咧，油係會多啲嘅，重油啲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係冇落葱嘅。如果有埋葱，就係原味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啲係個人口味嚟嘅。跟住試件有雞蛋嘅。嗱，元記腸粉咧，我係一定要加雞蛋嘅，係嘛？你加咗雞蛋咧，佢呢個腸粉咧先有靈魂。而且大家再睇下，通常加咗雞蛋嘅腸粉咧，我哋大多數都會認為佢會好厚嘅。咁咧，佢哋咧控制火候就啱啱好啊！哇，呢啲雞蛋黃，哎呦，正到，夠晒滑啊！好嗱，咁我食飽飽啦啊！因為我係叫咗細份腸粉啦，所以大家睇上去好似份量少啲，其實唔少嘅，就7蚊雞嘅喎。咁我哋咧就根據觀眾要求，佢重新俾個地址啊，口福北街17號，應該就喺前邊轉過去嘅啫。應該咧就係前邊呢條巷仔往右轉啦，因為啱啱咧已經經過我哋上次經過嘅地方。咁啊，北街睇下先，因為上次我都仲有啲印象嘅。呢度已經係叫做厚德直街，口福北街，冇錯，15號，揾到啦喎！嗱，就喺呢度啦。唔係喎，上邊寫住口福北尾喎。咁啊，我可以再揾下先嘅。咁然之後睇見呢棟屋咧，1、2、3、4，可能成5層咁高啊，應該係後期加裝過嘅。咁啊喺啲巷仔裏邊啦，門口啊睇見啦，已經係變咗不鏽鋼門啦，裏邊係有人住嘅。我係見到風扇有轉嚟轉去。咁啊呢度咧亦都係口福北街尾17號，咁可能觀眾咧記錯咗，記少咗個尾字嘅啫嚇。嗱，我估嘅啫。咁當然我都會喺附近兜下嘅。口福北尾就係呢度啦。
嗱，呢個咧就係屋嘅後門啦喎，呢間屋其實都 OK 大嘅喎，仲有後門添。呢嗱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哋去前邊行下先嗱，前邊咧就係上次我哋曾經講過咧，話有棵樹，有棵斬咗嘅樹喺度嘅地方啦。咧就係呢度啦。我哋離遠啲，再影多個 wide shot 俾大家睇。嗱，正如上次所講一樣啦嚇，呢度好多屋咧已經重新整嗰個外牆，甚至乎成棟樓已經重新裝修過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呢棟咁，佢就冇喐過嘅。隔離好多呢啲咧已經整過晒，包括觀眾要揾嗰間屋亦是如此啦。其實整得都幾靚嘅。除咗大部分重新整個屋以外咧，當然亦都少唔到好似10號之2呢個咁啦，直頭成個門封咗。可能危房啩，我唔知嚇，因為手頭上冇相關資料。但係咧可以睇見嘅就係成棟屋都封咗。咁然之後再行前少少都係口福北尾，咁咧後邊亦都係有一啲2到3層嘅樓房啦。睇嚟呢度住得幾安樂喎，而且咧交通極方便，一行出去就係華貴路啦。弊！嗱，我嚟到呢度咧叫口福北街23號之1喎。咁究竟係邊度咧？因為喺我正準備行翻出去嘅時候咧，喺呢度又見到口福北街17號。不過唔緊要，2間都拍晒，咁就包冇花架啦嚇。再嚟睇下呢間屋啊！呢間咧就裝修好似冇先頭嗰間 feel， 可能啲陽光嘅採光冇啱先咁好啦。啱先嗰間喺轉角處嘅，呢度就喺另外一剎咯。咁睇上去都係3層樓高，因為太窄啦，我實在睇唔到啊！我哋兜個圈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口福北街17號之1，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可能就係呢度啦。上邊咧應該係有人住嘅，不過相信大多數都係出租屋啦。嗱，西關咧嗰啲巷仔咧就係咁啊，全部都係啲橫街作巷。不過好多咧，好似面前呢個咁啊嚇，佢啲排污水管咧已經重新整過㗎啦。即使屋係好舊嘅都好啦嚇。以前咧嗰啲舊屋排水管咧係好麻煩嘅一件事情嚟嘅，成日爆渠啊！咁樓上咧嗰啲污水咧落到嚟咧，咁你夜晚就唔使瞓噶啦。但係而家重新整過好多嘅。咁好啦，2個地方都揾過晒啦，咁應該可以滿足到觀眾嘅要求啊！呢個同上一集比係一個好成功嘅案例。咁接落嚟咧，應該後邊幾個案例都比較成功嘅。我哋翻去寶華路嗰個方向有幾位觀眾係需要喺嗰度揾舊屋嘅，啱好有2間咧仲好近添，可能以前係街坊嚟嘅。嗱，既然嚟到附近，又睇下附近樓價，我睇下最平嗰間先啊！荔灣路45個平方，123萬3萬蚊方，呢啲抵玩啊！又住方便啦，而且咧嗱，嗰度寫住滿五即是話應該講緊嘅係嗰啲小學位啊，滿5唯一下邊都有，恒寶華庭梗係貴啲啦，720萬，差唔多58,000蚊1平方，咁125平方，哇！呢啲夠晒大嘅，咁但係地頭梗係好啲嘅。再嚟睇下咧，左上角呢個龍泉居係288萬，抵玩喎，72平方米。下邊呢個荔灣路又係平啲嘅，178，大過啱先嗰少少。不過咧就最高樓，但係就冇電梯，咁圍到係幾錢方？25,000蚊有找。喺呢度附近咧有2到3個大型嘅樓盤啦，剩低嘅咧大多數都係好似啱先嗰種屋嘅，咁賣又賣唔去㗎啦，肯定唔會有人買㗎啦，又或者佢已經係公房嚟嘅，淨係只可以出租之類啦嚇。譬如我面前呢一種咧，大多數都起碼55,000蚊一方㗎啦，去到恒寶華庭再貴少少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話住慣老城區，我真係住唔慣去嗰啲咩黃埔剩嗰啲咧。選擇呢啲都係唔錯嘅。
即係最起碼咧管理啊各種都肯定係到位嘅，貴言上品啊！哇，唔好意思，我重新睇過啦，啱先行過嗰間地產鋪，佢仲貴過恒寶華庭啊，7萬啊！而且咧鋪內面真係好大嘅，即係你唔會話哎呀我少錢慢慢供啦，咁你一買100平方一家3口住，真係好似有啲多啊嚇！好，咁啊搞掂第一個啦，我哋去第二個地方寶源中藥啊！咁一個咧就係31號，一個係38號，咁啊真係巧啊，兩個好近嘅地方啊，從未試過。咁會唔會以前呢兩個觀眾係街坊咧？咁梗係不得而知啊！可能性唔大嘅，因為大家可能唔同嘅時間喺嗰度住過噶嘛。寶源中藥就喺前邊。核酸檢測嘅街坊請先掃進場碼，再出示。各位前嚟核酸檢測嘅街坊請先掃。哇！因為咧又有好多新病例啊，所以日日都要驗核酸。我啱啱又去驗完核酸啦。不過咧驗核酸，我想帶大家喺呢度睇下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全善東街啦嚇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有路行翻出去咧，就係10年8年前啦嚇。大笪地所在地方，咁大笪地已經冇咗啦。好多商戶咧就已經搬咗去龍津路嗰邊嘅。咁但係咧，亦都仲有少量留咗喺度。我見前邊咧有一間鋪好大啊，賣雜貨嗰啲，我入去睇下啦。我啱先就見咧，其實有啲嘢都可以值得出售喺呢度啦。以前咧，我哋大笪地咪買呢啲嘅咯，嗰啲小商品啊嚇，買啲刷啊咁。等我入去睇下先。嗱，呢啲鈎啊，以前咧坐公交車、坐巴士咧，好多人會買呢種鈎嘅。阿姨啊買完餸啊掛喺上邊啊嘛。我仲有呢啲杯啦。以前咧網購冇咁方便嘅，仲有空調機罩啊，其實幾好用嘅。不過而家咧通常上網買咧，都係上網買咯。我睇下仲有啲咩啱先。通常咧呢啲小商品啊，你對質量要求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苛刻嘅，因為咧佢價錢又夠平，咁啊仲有老細啊啱啱開門嘅啫，我入嚟啊搞亂檔嘅。甚至連啲鑊都有。其實我係想買條毛巾嘅。要揾啲好少少嘅都 OK。呢個太大啦，揾塊細啲嘅都好。睇嚟真係唔係好啱喎嚇。呢啲不過咧，佢上邊就冇寫價錢咧。其實呢個都可以嘅。咁啊，仲有鏡賣啦嚇，有鏡賣啦。至於呢邊咧就係賣一啲夾啊、牙刷啊咁咯。咁啊，隨住俾互聯網衝擊，其實佢哋都生存得幾艱難咯。我仲記得以前係有嚟呢度買嗰啲叫做膠墊嘅，啲毛巾都係上網買好啲啊！冇辦法啦，我咧係想買毛巾啦，同埋電台嗰啲透明膠墊啊。咁透明膠墊咧，啱先老細已經大家都聽到啦，冇嘅只有電洗沖完涼出嚟嗰種啊。咁至於毛巾質量真係差啲啊，老實實啦嚇。咁唔買啦。好，我哋緊接落嚟嘅行程就係寶華中藥嚇，應該冇記。咁咧，其實喺寶源北路嗰度入去會方便啲嘅，因為咁啱又有另外一位觀眾咧，就話喺寶源路呢度啊，好似係7號啊，一棟3層樓嘅屋咧，係佢曾經住嘅地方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啦嚇。寶源路呢度已經係95號咯喎。好嗱，咁我哋入咗嚟寶源中藥啦，呢度咧就已經係55號啦。咁38號同埋31號應該就喺前邊嘅啫，但係唔知點解咧個 number， 呢邊係越嚟越細咧，已經54號啊，應該就喺前邊噶啦。呢條街咧對於一個西關嘅地方嚟講咧，係算幾闊噶咯喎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啱先我哋經過嗰個路口啊。寶源路7號啊，喺繼續行過去嘅，我哋行咗呢度先。面前已經係48號。哇！呢間屋啊，呢間屋而家已經變咗貨倉啊，但係咧好有味道喎。你睇似唔似以前地主嗰啲？冇錯啦，應該就係呢度嚟。好似我以前曾經嚟呢度揾過隔離屋嘅喎嚇，上邊仲寫住40號、40號。咁咧會唔會隔離係38咧？冇錯，隔離就係38號。門牌上邊好清晰寫住啦嚇。寶源中藥38號。
槓一咁，即係38號之一啦。咁啊隔離咧就有一啲信箱，上邊咧全部寫晒邊個住戶姓咩㗎啦，都係以前嗰啲信箱都係會咁寫嘅。再嚟 pan 上邊少少啊嚇，呢、個門上邊嗰個花咧幾有特色嚇，似乜嘢咧？似隻動物。38號咧同40號其實係連體嘅一個建築物嚟嘅，咁佢建築風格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左邊係40號，右邊係38號。咁啊睇見啊，真係一棟3層樓嘅樓房，而且咧上邊仲有人住。2樓好似冇，但係3樓肯定有咯。嗱，我講話2樓冇人住咧，我估係呢間屋，因為佢話冇掛衫啦，又冇睇到嗰啲花花草草好旺盛咁啦。咁啊，至於樓上咧，大家睇下，又掛晒衫又剩咁，應該就有人住。零零舍舍就係呢間屋啊，係冇掛衫嘅。咁啊，至於右邊咧啊，仲有風扇喺度轉嚟轉去，咁啊肯定有人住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打鐵趁熱睇埋31號，睇完咧，我哋重新行翻呢條路出去，過去寶源路7號啊，希望冇記錯啦。我右邊已經係35號啦，我而家已經真係33號，隔離直頭就係31號添啦。咁啊睇上去嗱，又係先頭所講嗰種咧，有少少民國風嘅屋啦，然之後咧又係幾個門牌一齊嘅。咁啊最企理咧，我認為係面前呢一家仲擺埋個電動車啦，又有同學仔喺度住啦。咁啊之一應該係前邊呢個鐵門呢一間啊嚇，我哋過去睇下啱唔啱先。哦唔係喎，31號呢度有一個門牌嘅喎，冇錯，呢度叫地下。嗱，首先咧呢度咧係30號啊，咁咧我睄到都係有人住嘅，地下我睄唔到啦。2樓咧肯定有人住嘅。咁隔離呢度咧就係之一啊，呢度就係之一。咁啊，正如剛才所講，佢個門口咧已經整咗個好靚嘅不鏽鋼門啦，定係銅嘅門啦。咁啊，再嚟往上一層咧，似乎就冇人住啦。咁啊，至於再上一層3樓咧，似乎係加建嘅啫嚇。咁啊，門口咧就擺滿電動車，我估應該都已經係租咗出去㗎啦。嗱，電商就改過，其他嘅咧就除咗呢度門之外咧，都係一啲比較舊嘅格式，尤其佢嘅建築風格嘅。咁有住過喺廣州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，大概係90年代到2000年上下之間啦嚇。咁咧當時就好多住戶啊都會加裝防盜網㗎。咁喺西關呢度亦都如是啦嚇。咁後期因為亞運會好多都拆咗啦，包括我自己屋企咧，我唔係住喺西關咧，都已經拆咗防盜網啦。咁啊拆咗又拆咗好嘅，拆咗你起碼第一消防就冇隱患啦，唔會話着火咁樣，然之後再嚟，尤其西關啲屋咧，你拆咗防盜網之後咧，佢係會更有原汁原味咯。咁你拆咗，自然治安就要好先啦。整防盜網做咩？防盜網3個字就係咩？防盜啫嘛，係嘛？治安係好過以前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當然肯定係有一啲舊屋咧，係肯定裝唔到防盜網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家咁啊嚇，嗱我斷估佢啊，當時應該加唔到嘅，佢磚木結構你好難嘅，因為反而隔離呢一間咧，就而家都仲有個網啊，仲有個細嘅防盜網啊。不過咧，呢啲防盜網咧就真係防君子唔防小人嘅啫。賊係少咗㗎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而家唔係冇，我都聽講過，經常都聽到有啲故仔話，有人入屋偷嘢啊，擒網都係有，唔係講冇。咁但係咧，確實係少咗好多啦，因為各種監控啊都安全咗好多啦嘛。而且咧，呢啲防盜網，正如我剛才所講，防君子唔防小人嘅。我以前做過工啊，嗰啲開鎖大師咧，你係就算一個夾萬都好啊，未擰實嗰種啊嚇，淨係吸埋咗咧，你去個洗手間翻嚟咧，佢已經開咗啦。呢啲對於佢嚟講咧，就係你可能講笑啊，人哋食支煙仔咁嘅時間就已經搞掂咗。好話中央我哋就睇完啦，我哋繼續睇埋後邊嘅行程，就係最後一位觀眾要求去睇嘅寶源路7號，應該係好靠近恩寧路嗰邊吧？咁啊，真係廢話特別多。啱先咧，嗰位觀眾亦都講過啊，
佢話日月蓮係好值得去，我都知，我亦都去食過一次，味道係真係非常非常之好。不過咧就有幾個問題，第一個你係要好早去到嘅，第二個咧你係要踎喺街邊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有唔知道日月蓮嘅觀眾唔知咩事係嘛？就喺前邊，我帶大家去門口睇睇啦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日月蓮啊！後邊嗰3個字係咩都唔記得啦，你就係坐喺對張凳對住木條，咪對住張木凳就係咁食噶啦。整碗魚蛋粉啊、魚蛋河啊，超正嘅。哇，真係巧合啊！面前咧有個利是豐的士啊，以前咧咪好多呢個牌子利是豐的士嘅，唔知大家仲記得邊個牌子？佢又啱好擋住日月蓮。嗱，冇錯啦，呢度就係日月蓮啦。咁啊，啱先咧就坐喺裏邊食啦。然之後咧，啱先我喺門口行過啊，哇！嗰啲味咧好香濃嘅。下次有機會再嚟食啊！而家天氣太熱啦，坐喺街邊食嘅，而且咧要等天氣涼爽啲先得嚇。好，我哋廢話少講啦，去最後一個環節7號啊，7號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，我哋已經去到46號啦。咁咧西關呢條路係易揾嘅，因為咧佢個門牌號啊唔會係爭好遠嘅，即係一個 number 咧行好遠嗰種嘅。應該遲少少就係到嘅，因為呢個鐘數咧已經係10點3個字啦。咁所以條街咧其實冇乜人嘅，該翻工就翻工，該翻到工就已經翻到工噶啦。尤其咧西關始終咧。相對我感覺咧，佢係冇熱售區咁人口密集㗎，因為都係啲舊屋啊比較多，咁啊租嘅咧都因為要就近啊嘛，咁所以先喺呢邊住嘅。熱售區啲屋咧稍為新淨啲啲咁啫，而且咧好多嗰種叫房改房啊，房改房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以前啲宿舍，然之後賣咗俾個人啦，咪叫房改房。相對嗰啲咧就環境好少少嚇，所以住嘅人咧亦都會比較多。但係大佬啊，你除非真係要好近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其實你俾得我揀咧，我都會住翻舊嗰個再嚟啊！我哋已經差唔多到啦。哇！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啊？我就唔講啦。睇唔睇到上邊13號嗰個門牌右邊寫住咩？15號隔離嗰個門牌寫住咩？呢啲咧咪老古董咯。咁啊7號應該就係前少少，就係嗰個旗牌，雀月旗牌嗰度啦。7號啊，西關啲路反而大路比較容易揾下。我再行前少少，其實已經係110路㗎啦。嗱，首先咧，佢亦都係一棟3層嘅建築物啦。2樓睇上去就冇人住嘅，咁啊1樓就旗牌啦嚇，應該係有做生意嘅。不過呢個鐘數咧，應該冇乜人嚟旗牌嘅啫嚇。通常旗牌嘅都係紅中發財白板啊，夜晚黑好玩好多噶嘛。咁啊有棵樹擋住，有棵樹有棵樹好嘅，起碼冇咁熱啊嘛。到夏天。咁其實咧，到星期6日啊，呢度係熱鬧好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好近永慶坊嘅。上次咧，我咪嚟直播嘅，其實我都係行呢條路嘅啫。哇，好鬼多人㗎！因為俾棵樹遮住，我哋嚟到呢度近少少睇下佢啦嚇。2樓啊，確定應該係冇人住啦。咁同埋咧，同啱先我哋去過好多屋都一樣啊。佢嗰啲排水咧係重新整過㗎啦。再嚟佢已經被定為呢個寶源路7號廣州市文物保護單位啦，即係講明咩咧？如果你差唔多可以咁認為啦，揼粒釘你都係要申請嘅。咁所以咧就正如我啱先所講啊，因為西關咧好多屋都係咁嘅，你裝部空調又可能要有經過比較繁瑣嘅手續啊，所以咧其實出租係比較麻煩嘅。咁係各取所需啦。嗱，反而對面呢排屋啊，好似幾有意思喎嚇！嗱，睇見得一夥人住喺上邊嚇，咁暫時8號到34號全部都係呢啲舊屋變晒文物保護單位啦嚇，已經。咁然之後對面8號呢度咧就有幾個獅頭擺喺上邊，不過睇唔出係咩鋪頭。隔離咧仲有一個叫做梧桐軒嘅地方啊，不過大門緊閉。咁再嚟啊，7號隔離咧，其實就係工商局啊，而家叫市場監督管理局，即係工商局咯。嗱，今集真係口水多過茶，再嚟啊！呢塊牌上邊寫住夜間準停咧，你喺老城區有好多地方停車唔係好方便嘅。咁佢到夜晚黑咧，
9點到第二朝7點咧，佢係可以停喺呢條路嘅，呢條路單行線嚟啊，向從左到右嘅。咁佢只要停喺地下嗰啲規劃好嘅字上邊咧，佢就可以唔使錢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影片亦都要係時候結束啦。應該滿足到幾位觀眾嘅要求啦。我好滿足啊，我自己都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如果你哋有需要揾舊屋嘅地方咧，請喺後台話俾我聽。最好咧就詳細少少，因為好多時候咧你哋寫嘅係舊地址，咁我真係未必咁容易揾得到嘅。咁我都會揾過之後先應承你哋，好冇？下集見，拜拜。